11間衛星賭場將會喺年底全部結束營業，新口岸將會成為澳門經濟嘅重災區。特區政府就開出咗佢哋嘅藥方，到底當中嘅招數 work 唔 work 嘅呢？同埋新口岸將來係何去何從呢？Hello， 大家好，殷慶月 Johnson， 今日係2025年6月18號，今日跟進翻衛星場相關嘅議題。衛星場結業咧，其實已經成為定局㗎啦。現在關注嘅焦點就係新口岸區將會何去何從呢？因為大家都知道嘅，新口岸區嘅經濟火車頭就係衛星場，有好多社區經濟啊，或者整個社區嘅生態咧，都係圍繞住衛星場㗎。當呢個經濟火車頭已經熄咗火，撤出咗社區之後，整區即係新口岸區嗰個經濟咧，將會受到好結構性嘅致命性嘅打擊。咁大家都知道嘅，如果大家都預期得到嘅，未來新口岸區嗰個經濟咧，將會捱一段相當長嘅時間。未來嘅變化點樣樣咧，大家都唔知道。但係現在睇落去咧，似乎嗰個前景並唔係話太樂觀嘅啫。現在已經有好多人會想到，新口岸區未來冇咗衛星場之後咧，會變得頗為冷清一下嘅。當然啦，個社區就乾淨咗嘅，清靜咗嘅，冇咗啲龍蛇混雜啊，冇咗啲烏煙瘴氣啦，整體個居住環境可能會有所提升，但係整體個社區活力咧就肯定同現在比咧就大打折扣噶啦。特區政府上個星期一公布11間衛星賭場將會喺今年年底全部結業，呢個消息一出咧，其實整個澳門啊為之震撼噶。雖然大家都隱隱約約啦，都聞到啲味噶啦，都感覺得到最終嘅結果都可能係咁樣樣，但係當呢個消息一公布嘅時候，相信好多人都感到好意外嘅，尤其係新口岸區當區一啲無論係業主啦、中小企嘅負責人啦，或者啲員工啦，就算係衛星場嘅員工啊，相關嘅配套設施、酒店、餐飲、零售、旅遊等等，人心惶惶，大家對前景都係感到好彷徨。呢幾日咧有好多新聞啊，或者有好多自媒體啊，有好多 YouTube 其實都拍過相關嘅議題，亦都訪問過相關嘅員工啦。總體嘅感覺都係幾傷感下，對前途嗰個人心惶惶啊，對前途嗰種不確定咧，其實好擔憂。咁其實都係人之常情。特區政府除咗喺新聞會入邊講咗活化社區嘅初步嘅想法之外咧，尋日經科局嘅局長喺接受傳媒採訪嘅時候咧，亦都釋放咗比較詳盡一啲多一啲嘅訊息啦。而特區政府佢哋嘅招數，佢哋嘅藥方係點樣咧？分別咧有4招嘅。第一招就係同某國際 IP 洽談啦，預計11月中下旬咧到明年咧將會將啲 IP 引入去社區咧，並設置打卡嘅裝置啦，吸引旅客同埋居民咧入區遊覽同消費啦。第二招，同內地主要嘅銷售平台合作，為購買演唱會門票嘅客群提供禮包，包括大賽車博物館嘅門票同埋新口岸區嘅消費券，帶動商戶嘅生意。第三招，引導同埋鼓勵各個商會社團喺新口岸舉辦活動。第四招就係與相關嘅部門聯動，優化同埋美化新口岸區，利用啲空間舉辦更加多嘅活動去引客。另外咧，特區政府亦都計劃為3、4星級嘅酒店嘅過夜客咧提供禮券咧或者優惠啦，促使他們喺社區消費。當局咧上週已經走訪咗該區嘅商戶㗎啦，希望主動提供協助。若商戶有改善環境或者轉型嘅需求咧，可以通過中小企援助計劃、利息補貼計劃或者係一啲技能提升等等咧而獲得支持㗎。聽完特區政府呢劑藥方同埋當中嘅招數，係咪有種似曾相識嘅感覺呢？冇錯，其實特區政府咧個劑藥啊，來來去去都差不多噶啦。邊一個區份問佢，特區政府所打出嚟嘅牌，佢哋啲招數咧，亦都係差不多嘅啫。無論係特區政府、商界都好，佢哋啲諗法咧，相對亦都固化咗，來來去去都有嗰幾樣嘢。IP 公仔、整個打卡點、消費活動、夜市啊、文創啊、咩美食一條街啊等等呢啲，並唔係朝朝都有效，或者區區都係行得通㗎。每一區咧都有佢自己嘅特點㗎。之前係用過彩虹屋嘅，將啲舊嘅建築物咧油到佢五顏六色，係嘛？睇落去就霎眼嬌啊，但係長期望落去咧，其實同當區嗰個文化咧係格格不入㗎。
除咗彩虹屋之外，就係啲 IP 公仔啦。咁過去吳卓羲啲奀皮公仔啦，都放過喺筷子基北灣一帶啊，但係嘅效果就麻麻地啦。另外，亦都放過一啲區名啊、招牌咧，好似筷子基啊、青州、沙梨頭等等，亦都有相關嘅招牌喺度啦。亦都有啲設計嘅，睇落去啦嚇。但係總歸嚟講，個作用唔算話好大嘅啫。而現在咧，其實喺唔同嘅區入邊咧，都係有撲麥啲公仔喺度啦。總體嘅感覺，我上次條片都講過啦。你話佢完全冇作用又唔係嘅，作用係肯定有啲嘅。起碼搞活動嘅時候會吸引多咗啲人流喺度啦。但係啲人流係咪會留喺個社區入邊去消費、去購物、去玩啊、去尋幽覽勝咧，就唔係話好大嘅啫。即係整體嚟講，個作用係有少少。更加就唔係啲長期嘅措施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老土啦，而且就冇乜針對性嘅，差不多每一個區話要搞活化，話要推動社區經濟咧，都基本上係用以上相關嘅招數啦，都好難將當區即係將嗰個社區嘅特點咧，就係顯現到出嚟㗎。咁呢樣嘢咧已經係大打折扣啦。再者嘅就係特區政府啊，so far搞咁多個社區活化或者係推動社區經濟方面咧，用上呢啲咁嘅套路啦，都冇一個咧係叫得上好成功嘅個案或者好成功嘅例子，會出到嚟證明呢啲招數咧唔係話太 work 嘅啫。可能霎眼嬌啊，喺短時間咧大家會見到啲嘢啦，但係時間一長咗，一冇咗嗰個新鮮感咧，好快脆就會打回原形噶啦。咁事實上，你話依靠特區政府去打造一啲打卡點啦，嘅效果會放如下噶啦。好簡單咧，因為個社會會變化，市場亦都會變化，旅客嘅喜好、澳門人嘅喜好亦都會變化噶嘛，係好難去捉摸嘅。呢啲嘢其實應該要交翻俾市場啦，或者交翻俾個社會自己慢慢去演變啦。好似氹仔小泉居咁，佢有做過啲咩呢？冇啊，只不過其中一個外牆上邊編澳門嗰兩個字喺度，哇，已經吸引咗大量嘅旅客喺度排住隊嚟影相喎。嗰度啲秩序都唔錯嘅，但係好簡單咋，寫澳門嗰兩個字已經有好多人去影相啦。去嗰度影相嘅人啊，應該比啲彩虹屋啊更加之多，係嘛？咁政府又做過啲咩呢？冇啊！呢啲就係私人或者社會嘅力量啦。再行過少少嘅官也街，特區政府有做過啲乜嘢嘢呢？自自然然就旺咗啦。相反，特區政府諗住去搞嗰啲區，諗住去搞嗰條街，福隆新街就係唔得旺。再舉多個例子就係新葡京同雀仔園東望洋街嗰個景，吸引咗千萬嘅旅客喺嗰度影相，就係要影新葡京一棟金碧輝煌嘅好奇特嘅建築，同啲雀仔園啊、東望洋街一啲舊建築咧相映成趣。特區政府冇營造過㗎，就係憑一張得獎嘅相片，令到嗰條街嗰棟 building 紅咗。當初我哋都覺得新葡京嗰棟大廈唔靚㗎，好奇怪、好古怪㗎。點知就係突然之間就紅咗，因為一張相就成為咗一個澳門最主要嘅打卡點。呢啲都唔係話刻意去營造啊，呢啲都係旅客佢哋覺得OK 喎，特別喎。咁説明咩呢？市場嘅力量、社會嘅力量係重要過政府嘅力量嘅，而且更加之有效率啊！有時真係好奇怪嘅，政府做好多嘢，反而就事倍功半。有心栽花就花不開，無心插柳就柳成蔭。打卡文化咧就係呢啲嘢嚟㗎，刻意去做咧又未必好，未必長久，反而係自自然然形成嘅。喺人入邊覺得佢特別，覺得佢有趣，慢慢就會成為一個景點，成為一個打卡點。並唔係話官方去營造就得，去打造就得。特別我好反感打造呢啲字眼，因為打造咧就好有計劃經濟呢啲意味，好多時候咧都係即係嗰啲咩長官意志，咁唔係社會或者旅客一個真實嘅感受咧，係好難去長久。特區政府所推出嚟嘅招數藥方，你話佢錯就唔係話錯得晒嘅，即刻可以見效，可以令到新口岸區可以止跌回穩，甚至係起死回生，將來就改頭換面，成為一個澳門一個好特色嘅區。你有啲咩招數？一時深刻真係答唔到嘅。咁事實上個變數亦都係相當之大，咁大家都係估唔到。但係終歸嚟講啦，咁我覺得特區政府現在所推出嚟嘅藥方當中一啲招數咧，係好難會獲得一個好大嘅成功嘅。
其實佢嘅局限性咧都係比較大嘅。關鍵一點就係整體嘅大環境唔就啊，因為澳門或者中國內地甚至香港都好啦，整體嘅經濟大環境係唔好啊嘛，經濟唔明朗啊嘛，消費模式嘅轉變，消費降級收入減少經濟結構改變，我哋陷入咗一個大時代入邊啊嘛。現在整體嘅消費都係下降噶啦，而特區政府嘅招數咧都不外乎利用啲公仔或者相關嘅活動吸引啲人入去新口岸區去打卡、去消費、去食嘢，就呢啲。但係依家整體嘅大環境唔好啊嘛，傳統嘅零售、傳統嘅餐飲已經受到好大嘅衝擊啦。你仲推呢啲嘢，其實個作用咧就肯定係大打折扣啦。現在距離12月底仲有大概半年嘅時間啦，但係衛星場佢哋嘅結業、佢哋嘅撤出咧，唔會一日之內就全部撤出晒噶嘛，可能會逐步咁嚟啦。逐步嚟嘅話咧，大家會見到新口岸區整體嘅人流同埋生意流同埋整體嘅人氣咧，慢慢咁樣咧就會減少噶啦，一日就不如一日噶。但係個問題嚟啦，大家都預期短時間之內唔會有一個翻天覆地嘅變化。面對住咁冷清嘅場景，咁當區嘅中小企會諗嘅喎，到底值唔值得堅持落去咧？應唔應該堅持落去咧？雖然你嘅人流、你嘅生意流就每日咧都係每況愈下噶啦，但係你嘅經營成本唔會一下子就減少噶嘛，亦都唔會話下跌得幾多噶嘛。租金唔會突然之間嘭一聲會跌落嚟噶嘛，係人工、來貨等等呢啲，亦都唔會話因為你新口岸咁樣會你來貨嘅時候會俾平啲你噶嘛，唔會噶嘛。咁呢啲經營成本繼續係咁高企嘅，但係生意係少咗好多。我相信好多中小企到現在呢一刻咧，亦都會思考到底值唔值得或者應唔應該繼續堅持留喺新口岸呢？佢哋嘅思考又會有好多嘢去考慮嘅。雖然特區政府有意去幫3、4星級嘅酒店咧做一啲優惠啦，繼而入去新口岸區入邊去消費去食嘢等等啦，但係好坦白講，嗰啲酒店其實係同衛星賭場咧係密不可分。當衛星賭場都做唔住嘅時候，呢啲酒店或者衛星賭場周邊嘅配套設施、餐飲、購物、娛樂、旅遊等等，又做唔做得住咧？咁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好大嘅疑問啦，或者應唔應該、值唔值得等特區政府推出啲措施嚟救市咧？攞真金白銀出嚟投資做生意噶嘛？呢啲風險相關嘅負責人或者老闆，佢哋自己亦都會思考噶嘛？個成本點考慮？個經濟效益點考慮？前景係點考慮？風險又如何？呢啲其實係好正常嘅考慮嚟嘅啫。商業世界、現實世界就係好殘酷嘅，就係要計數。咁將來點樣咧？咁留翻佢哋自己計咯。你話特區政府去推啲短期嘅措施 ，IP 又好，啲促銷嘅活動、社區活動，去增加新口岸區啲人流等等，其實我都唔反對嘅。你話個老土都好啦，咁唔通佢唔做咩？係嘛？我只可以講佢做呢啲嘢都必須要做嘅，但係大家就唔好抱太大嘅期望啦。用呢劑藥方就 OK 搞掂，因為呢劑藥方其實對每一個區都係差不多嘅嘢嚟嘅啫。用舊嘅藥方放咗喺新口岸一個新嘅政，咁到底會唔會有一個起死回生嘅作用咧？咁大家都心中有數啦。我始終都講一樣嘢嘅就係，我哋唔好用一個打造咩社區啦，係嘛？社區係有佢嘅生命力嘅，社區係有佢演進嘅過程咁。好多時候咧，你夾硬嚟咧，短時間之內要加啲嘢落去，你話係咪可以改變個社區咧？其實並唔係話咁簡單，亦都唔係咁容易，係可以做得到嘅嘢。如果長官意志硬生生加啲嘢落去，根本你格格不入嘅話，其實個效果咧就唔會好㗎。所以我一直都主張嘅一樣嘢就係社區咧確實你需要好長嘅時間去耕耘啦。終歸嚟講咧，都係幾樣嘢嘅，令到佢先宜居、後宜商、再宜遊。唔可以倒轉嚟嘅。現在新口岸嘅狀況就係衛星場又冇咗啦，經濟嘅火車頭咧亦都唔見咗啦。大家就要有心理準備，唔會短期之內特區政府一推出呢啲措施藥到病除，即刻就令到新口岸區就起死回生，繼續比以前更加好添啊！甚至咁呢樣嘢係並不現實嘅。
都係講嚟講去啦，社區咧係必須慢慢咧係默默咁耕耘啦，通過一啲社區嘅建設啊，搞好當區嘅交通啦、衛生啦、社區設施啦、社區嘅深層次嘅優化等等咧，令到個社區先宜居，即係澳門人都願意喺嗰度住嘅，喺嗰度生活嘅先宜居。宜居咗啦，先至可以宜商啊嘛，係嘛？宜商咗啦，生活又唔錯啦，做生意都 OK 啦，有啲特色嘢啦，或者好舒服啦嘅社區，跟住又開始有適當嘅旅客會去睇下，會感受一下當地人嘅生活咯噃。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過程，先宜居後宜商再宜遊，唔可以倒轉嚟嘅，亦都唔可以拔苗助長嘅。改造一個社區，其實真係冇捷徑可以去走啊！都講下我自己一啲睇法啦，或者講我自己一啲 idea 啦，拋磚引玉brainstorm 一下啦。冇咗衛星場之後咧，整個社區咧將會有一段比較長嘅時間咧，都幾麻煩啦，經濟又受到重創啊嘛，咁大家都知道嘅。但係你話新口岸區係咪一無是處啊？當然唔係啦。首先你睇翻新口岸區，你話佢係一個舊區，就肯定唔係一個舊區啦。但係你話佢一個新區，又肯定又唔算一個新區咯。當區有冇啲咩文化底蘊啊？有冇啲好特色嘅嘢？咁事實上又真係冇乜特別。雖然就冇咗衛星場啫，但係葡京依然喺度啦。皇朝區入邊依然係有幾間個賭場。啲賭場嘅人流會唔會輻射到去新口岸區？即係現在啲衛星場比較集中啲嘅地區啦。咁多多少少都有啲嘅，但係都同現在比就爭好遠㗎啦。新口岸區周邊係咪完全係冇嘢好行呢？亦都唔係。我哋睇大少少嘅範圍啦，行過少少就係加斯蘭花園啦、陸軍俱樂部啦。行落啲嘅有大賽車博物館，仲有金蓮花廣場，有一定嘅旅客嘅。加好多嘢落去嘅新口岸區入去，咁我覺得又未必一定會 work 嘅，會得嘅。但係有一樣嘢，我覺得可以試下嘅，大賽車文化。大賽車博物館就喺新口岸區，雖然同衛星場一帶嗰啲區咧有少少嘅距離，但係終歸嚟講亦都係近啊嘛。而且大家唔好忘記喎，喺衛星場一帶，其實佢對開就係東望洋賽道嚟噃。葡京灣、友誼大馬路嗰條大直路、加斯蘭，我哋可以想象一下，將大賽車博物館部分嘅展品或者啲部分嘅遊戲設施可以搬到去新口岸一帶揾適當嘅地點係放喺度即係話將個大賽車博物館延伸到去新口岸一帶，就可以擴大啲嘅大賽車博物館啦。入邊啲機動遊戲設施一啲展品同埋甚至可以喺新口岸區入邊搞賽車嘅活動噶，更加多嘢玩啦，更加多嘢睇啦。將新口岸一帶成為一個大賽車文化嘅區域，因為出邊就係賽道啦，東望洋賽道啦，有好多嘢其實係可以互相係去利用啊嘛。賽車嘅時候你可以喺入邊搞多啲活動啦。更甚至每年都會將啲賽車放喺塔石甚至放喺佑漢公園度噶嘛。其實可以將啲賽車放喺新口岸度噶嘛。再者嘅，大家都會諗到有啲特色嘅餐飲啦，賽車主題嘅餐廳，一啲文創，一啲消費、旅遊、娛樂等等，其實圍繞住大賽車。咁我覺得其實大家可以去想像一下，去諗一下到底 work 唔 work 啦。因為大賽車就喺佢隔離咋，隔離就係賽道啦，後邊就係大賽車博物館近水樓台加其他嘢落去可能未必 work 嘅。但係大賽車其實同新口岸咧係息息相關嘅。咁賽車可以講得上係新口岸獨特嘅 DNA， 其他區想抄都抄唔到嘅。放賽車嘅嘢喺新口岸仲好過放啲唔知乜嘢嘢嘅 IP 公仔啦。呢個就係我一啲想法啦。希望大家咧就俾多啲意見啦。大家諗一諗，到底未來嘅新口岸係何去何從啦？好啦，今日咧就簡單講到呢度啦。歡迎大家繼續訂閱我個頻道，俾個 like 我，或者 share 嚟俾你個朋友。拜拜。